去三個廁所最少3個月買3次，去7次嘅，少咗3次都開心啦，翻到水你真係我諗你係啊，所以我哋係龍頭嚟嘅，我哋係，所以你覺得係價錢貴，因為我哋係龍頭。加上你想呢個石都嚟，因為我哋咧同佢哋聯繫，因為我哋咧啲人問因咩好處咧？咁蚊一粒為幾多錢啊？20幾蚊粒。唔係嗱，你要聽頭先又講完點解咩好處咧？因為我哋呢個膠食咗咪少50蚊啊！我啱食咗第兩三食埋呢個啦。幾多啊？你係現金定還卡？唔係，我哋呢個效用咧咁樣嘅，得膠囊入對位嗰度咧，就膠囊就溶化，就我哋有肥囊技術咧，帶住粒番茄入咧就開腸，俾佢揦嗱，所以我哋一百聲幾食夠。要我借錢俾你，要唔要我借錢俾你？你咁啦，冇你就買630，買番茄紅素先，解決咗夜尿問題先。嗱，老實實啦嚇，咁你就買630。血管清幾賣？血管清係咩啊嘛？720啊嘛720蚊。 ，723盒啊嘛。 720。但係食54日啫噃。食54。你如果要買3個月，你買2我俾你睇下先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緊要事啊，唔好講。數下你先有事喎，爸爸。咁我咧，你同我計兩息啦，我冇信買3個月。我小3樣2息。我夜晚小便1次啫。多謝多謝。咁我咧就我74歲啦，我而家咧冇性生活，唔緊要，好正常呢啲。係啊，好正常。我睇醫生，咁係啦，我同我睇醫生，我咪覺得好正常。我都中西醫咁咁好啦，小便咧冇泡嘅。冇打扮你，我一你個人好清寡，我知道。我話你個人一睇，你俾我印象你好清寡。我係武功嘅，我係長者老師。你係好清寡，你食得唔會大魚大肉嘅。我應該去考慮我小便呢1次夜晚，咁你飲清水1杯，夜晚飲，因為我哋同我去出嚟啊嘛。係啊。夜晚飲小便。係。要飲1杯水。咁咧血糖咧5.6正常嘅我，膽白尿咧加減都冇加減。有冇個膽有冇事？我問下你。膽有冇事？有冇膽結石？冇啊。因為我見你尿膽源比較高。係咩？飲多嘢，飲水少啊？係咪啊？飲水少，可能食嘢唔定時。係啊，食嘢唔定時啱啊。你鬼盡得多啦。係啊，你唔服都唔得啊。係啊，你講得好好啊，我知道你講得好啊，因為我本身我都係醫生嚟㗎嘛，我可以聽下你講。佢叫我聽，我都講我聽。咁咧前咗都幫住咧。咁你啲同學講得好定我講得好啊？你都講得好。咁因為我而家冇性生活，我貪10幾年。咁樣對佢啊，咁咧手淫啦，食埋嗰個血管清。係食埋血管呢3樣。咁我食血管清，因為血管清呢個作用係呢個係清除膽固醇、清除血黏、血脂，即有好處，排毒，係清除廢物，呢個一定好對你。咁手淫應該一個月1次嚇，應該1個月1次手淫。呢3樣嘢。唔係好正常啊！呢啲我都同我醫生唔緊要啊。1個月2個月1次得唔得啊？係啊，2個月1次啦。2個月1次啦。分唔係而家唔緊要啦，好老實啦，2個月1次啦。2個月1次啦。你覺得好脹，咁你就隨時啦。但係你唔好作為一個任務，你真係要解決，你就做係。但係咧，你越少對前列腺損害就越少。蟲草mix 蟲草。即係手淫發泄出嚟咧，對個係咪好傷害咧？係啊。即係好大呢啲計過㗎嘛？我哋縮實性係啊。佢係要宣泄㗎嘛，唔介意啊，唔介意啊。不過，我女人我靠咩啫？我哋咩未經過啊？醫生，你聽我講，你需要真係需要做呢樣嘢，但係咧唔好咁經常。但係咧，而家真係有信心，但係你真係有信心。下個月有講座都嚟聽下。今晚仲有冇講座啊？晏晝有。晏晝幾點啊？晏晝2點半。邊度？
度，都係呢度。 399，你講5 X 啊嘛？係啊，超高啊，係啊，嗱，哦，399，酸性體質啊，另外心風血唔係60加啲重手咯，一係就係啊，除咗60㗎，一日食一粒啊！一日食4粒，哇！真係每日食2次，唔係你可以食2粒㗎。嚇，不過我係見唔係佢食食得少就功效冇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出邊嗰啲咧，所謂嘅 CS4 藥商變成首飾商嗰啲咧，就冇濃縮嘅。你可以試下，同我哋有唔同啊！你食過就知㗎啦，兩隻你食過就知㗎啦，唔同啊！如果係試過就知啦。好神啊！一般男性嘅性生活到幾多歲啊？有啲人喂，你問韓生啊？嚇，你問韓生啊？韓生最近都變咗個出嚟啦。而家又整一個啦。係啊，先。誒，你問韓生就知咯。唔好講咁多啦。佢話一般正常人7鐘半喎。誒，呢啲有乜所謂？得就嚟，唔得咪唔嚟啦。你食藥谷佢又仲衰，唔好食啊！係啊係啊，啱啱啊呢樣嘢。自然發展好啲。係啦，梗係啦。係咪食藥落去輔助唔好嘅？哦，對心臟有影響啦。有錢你要買完。喂，呢偉哥你有冇買過啊？嚇？偉哥啊？我叫醫生寫紙買就穩陣啲。唔係，嗰個咩字啊？保利字好唔好啊？哦，咁呢樣嘢我未試過啊，係我唔敢俾意見啊，我未試過喎。我未試過。係都叫醫生開啦。你有冇高血壓啦？啊，有高血壓千祈唔好制啊！你有冇高血壓啦？喂，有冇高血壓？有冇食緊離底丸先？又唔好制喎，千祈唔好制啊！好似好多保健品。唔係，你有冇高血壓？嚇？有冇高血壓？即係我冇高血壓，你係熱底嘅燥底。你係咪燥底？啲喎，大佬。你係咪燥底？咩燥底啊？即係你係咪話食啲好容易熱氣嗰啲？你係咪啲人嚟㗎？即係好容易熱氣嘅。唔係，我而家最大問題就1.45米至小便。係男性嚟嘅咧，有一隻係至尊嘅女公司，萬寧都冇資格賣我哋產品，係鹿茸最犀利嘅。邊個啊？鹿茸啊，最犀利嘅，白把聲嘅你隻嘢，男性嘅至尊嚟嘅，好貴嘅你樽，1,800蚊一日。你有冇食偉哥啊？唔係，我係有食鹿茸，我食鹿茸，我一日食一粒，因為我都係熱氣㗎，我都係只可食一粒啫。我後生食鹿茸你？白把聲嘅係，食兩粒咧白把聲，食一粒就保健下。你使乜食藥啊？咁後生？我40幾咯。 40幾都後生啊，唔使。減肚腩啊嘛，我哋，我食本身係減肚腩㗎。你有冇3啊？我以為你20幾歲添啊！爸爸聲啊！有其他病啊？唔係啊，我見到啲20幾歲啊，我真係唔知佢40幾啊！我都緊放。男人41枝花喎。呢個揸住唔知數啊喂，男人41枝花喎，係咪3啊？我呢度香港個好多人食到真係嗰個。收錢收到手軟啦係嘛？